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嚟到許 Sir 有話說嘅時間啦。今次咧，許 Sir 同大家傾咧，就自己一個上深圳睇眼科嘅一個經驗。呢個經驗咧，希望可以幫到大家一個參考啦。好啦，咩事咧？因為咧，早幾日係咩事咧？啊，許 Sir 咧就去呢個打打籃球。其實打籃球咧就一個人自己射下板嘅啫。誰不知咧，當日嚟講有一位後生咧，亦都喺度打。咁嗰個咧，佢嗰個籃球咧打落嚟咧，我唔覺喺盪完板咧，一合就撞正我右眼。咁我撞嘅右眼，我即刻已經瞓低咗射力㗎啦。咁起咗身之後，咁嗰位後生㗎嘛，有冇事啊？咁我真係睇翻當其時真係冇乜事。咁當其時咧係大概係上午10點零啦，但係去到3點到啦，晏晝3點咧就發覺開始有啲事啦。個右眼咧就發覺原來右眼嘅右上角咧經常有啲閃光，一閃閃閃嘅，咁梗係覺得都有事啦，係咪？咁就唔係閃得好頻，大概咧10零分鐘又出現一次，尤其是咧佢由光入暗啊，由暗入光嗰啲改變咧就出現呢個情況多，當然覺得真係有啲事啦。咁有啲事點啊？啊？咁啊，去唔去睇急症啊？或者咩情況啊？咁覺得都應該未必係好大件事嘅。碰啱我咧4月17號，即係呢日你第二日咧，我晏晝咧就要去深圳咧開會啊！深圳嗰度開會，咁不如我又試下，因為咧亦都有個經驗咧，去咗深圳嘅一個中山大學醫院嗰度咧，去求診嘅。咁嗰度咧咁於是咧呢個中山大學第8附屬醫院咧就喺福田區嘅。咁試過去，不如亦都了解咧係可以即刻掛號專科嘅。咁我又話，不如我又試下掛號一個眼科專科即係試過究竟係咪？諗住亦都醫療費用應該絕對都唔大問題嘅。咁於是乎咧，我又用呢個微信嘅一個小程式。咁如果大家即係用微信咧，會揾個小程式。咁小程式咧，你直接揾到咧中山大學第8附屬醫院嗰個小程式，你就可以入去。當然係要登記一啲資料啦。然後咧，你就可以咧去用專科掛號啦。專科掛號咧，其實佢真係好多科嘅。咁當然啦，我而家去睇眼科啦。咁就算眼科入邊咧，都有好多種唔同嘅眼科，係可以有唔同嘅醫生睇嘅。咁你咪揀咯。咁於是咧，一去到咁我呢個嚟講，我當一個普通眼科啦。咁就有一系列嘅醫生咧，係個掛號方面咧係要可以俾你掛號噶啦。咁於是咧掛號咧就變咗，我就喺度揀到9.6分喎，都相當高分就嚟到評價嘅。咁呢位咧就係左位醫師咧，就係個主任醫師。咁主任醫師都應該信得過啦，係嘛？咁於是乎咧，我就點咗佢。咁我唔知掛主任醫師同埋其他嘅收費係乜差異係幾多啊？咁總之嚟講都應該唔問題嘅。佢應該係掛號費咧係50人民幣嘅。其實呢個掛號費咧，亦都係診斷費㗎啦。咁於是我掛咗佢咧，咁當日嚟講咧，我就掛第二日啦。第二日嘅咁第二日咧佢去睇啦。第二日咧就17號17號咧就有上午就有位啊。咁於是17號我就掛咗17號嘅位。咁但係掛咗之後咧，佢就叫你俾錢啊。咁但係其實我都經歷過幾次，都係俾唔到。咁俾唔到就冇辦法啦。咁俾唔到咧，但係我亦都睇到嗰個位咧，喺嗰個微信嘅記錄之中咧，係真係又有人即係我已經佔咗個位啦。咁安心啦，即係換之去到係有個位，不過未俾錢啫。咁於是乎咧就應該冇問題啦。咁第二日咧就一朝早咧就去依間中山大學嘅附屬第8醫院。咁點去咧？其實咧香港去咧都相當簡單嘅。咁就喺福田口岸啦，即係換之個落馬洲站過啦。福田口岸咧就坐呢個10號線。10號線咧就搭3個站咧，去到江夏北地鐵站咧，再轉11號線咧就呢個叫福星嘅地鐵站 A 出口咧，一出口行2步咧就見到噶啦。咁當然你話我都費事啦。咁直情你可以喺福田口岸打車去咧，我諗都唔使20幾蚊人民幣咧，都應該一定到噶啦。咁呢個即係
即係大家按自己需要啦，咁樣咁都好方便嘅。一入到去一個大門口啦，呢個就係嗰個門診部啊。咁記緊你梗係即係我哋呢啲梗係去門診部啦，因為嗰個係大醫院嚟㗎，有住院部嘅。咁啊，一入到去大門口，如果有乜唔清楚咧，喺度啦，呢度就有個 counter 嘅。我唔知廣東話我懷疑都可能得嘅。咁就我用普通話問啦。咁啊要點俾錢啊？咁俾錢咧就去呢一邊等去呢邊排隊。我排隊就俾咗錢。咁俾咗錢嚟講咧就有單有據啦。有單有據就係呢一張啦。咁呢張單佢俾咗50蚊，咁已經寫到清清楚楚。你去睇眼科啦。去到邊一個3號樓就3號樓就3樓就眼科第4診室。咁你直接就上去得啦。唔識亦都好簡單啫，就問人啦，係咪？咁去到眼科呢度，咁眼科呢度咧就係呢個左醫師嘅嗰個治療嗰間室啦。咁呢個咧有晒介紹啊，咁都甚至講到呢個就係有名醫嚟噶。咁就呢個亦都喺出面咧都簡介得好清楚嘅。咁就去到咧就啱啱有一個其他嘅病人睇緊，咁我就喺出邊睇啦，出邊等啦。咁呢啲咧就大家要留意啦。去到咧都有一個字嘅私隱俾你嘅。即係總之你個名嚟講就出咗2個字噶啦。即係你等候緊就診啦。即係有名有姓有名噶，不過咧就隱咗你一個字。咁呢個如果大家唔習慣嘅話，就自己再考慮下啦。咁呢個有晒次序啊。咁其實香港嘅診所都係，不過香港診所通常係用即係俾咗個號碼你睇號碼。咁我喺內地嘅呢啲診所醫院咧係姓名都出現嘅。咁我如果冇記錯，好似台灣咧出姓名啊，台灣咧出姓名啊。如果我記得曾經喺台灣一次咧，喺啲診所嗰度即係做啲體檢咧，都見到係咁嘅。好啦，咁見到阿醫師講咗佢我個即係情況啦。我個創傷嘅即係經歷啦。咁佢即刻咧就二話不說，檢查。咁檢查咧就要收錢啦。224即刻要俾㗎嚇。咁即刻俾。咁224咧，總共咧就有幾樣嘅檢查㗎。咁最簡單嗰個就叫普通視力檢查啦，就左右眼嘅，睇下嗰啲 E 向上向下嗰隻啦。收你2蚊，收你2蚊。咁但係呢個檢查，我覺得其中一個好相當特別嘅情況，佢叫我戴眼鏡嚟檢查。咁究竟即係有咩意思啦？唔緊要啦。總之係檢查到呢樣嘢。跟住咧，右手邊呢一張咧就係檢查嗰個眼壓嘅。點知嗰個裂療燈檢查嘅一部分咧，我都唔係好知啦。即係總之可能會唔會係加埋落去掃描激光眼底檢查咧，就會出咗一張咁嘅嘢。呢張咧，呢一張嚟講咧，佢係印俾你嘅。呢一張嘅所謂掃描激光眼底檢查呢一件事咧，佢呢張紙咧係大家睇到用 Epson 喺度印出嚟俾你。咁嗰次咧印出嚟之後咧，個醫師睇到就話：喂，好似呢度嚟講係有啲問題喎。咁於是乎咧，佢亦都叫即係嗰個即係操作員咧，叫我影多2幅，當然佢唔會印出嚟㗎啦。即係換咗佢想個醫師想睇清楚啫。咁呢度咧就唔會附加費用嘅。咁於是乎咧就總共咧就經歷咗呢一類嘅檢查。好啦，檢查完之後咧，就個醫師就寄報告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印出嚟嘅報告係交俾你㗎。咁你就有呢個報告自己去參考啦。咁佢亦都講埋即係現實啲嘅情況。現實啲嘅情況咧咁就即係佢就話會即係你閃下咧，就係因為個叫做視網膜震盪。咁只係佢叫水腫咁就係水腫嚟㗎。咁呢一個咧，呢一句話咧就唔係醫師診斷嗰句話嚟㗎，係 DeepSeek 咧，我將呢一個咁嘅情況咧就擺咗喺 DeepSeek 嗰度就呢個 AI 度咧，喂，同我睇下究竟呢一個咁嘅判斷係咩情況啊？咁於是咧，DeepSeek 咧就寫晒呢啲嘢出嚟㗎啦。咁亦都同個醫師講嘅嘢一樣啦。咁變咗咧視力下降，我冇下降㗎，只係有閃光啫。咁或者反光增強啦，就閃光咯。通常咧需要1-2個禮拜嘅恢復。咁呢個醫師都有講㗎。咁如果即係嚴重嘅麻煩啦，視網膜出血或者黃斑病變，希望唔出呢件事啦。咁到而家嚟講咧，都係仲係有閃㗎。我滴埋嗰啲眼藥水都咁，但係嚟講咧，都係應該係一路改善之中嘅。OK，好啦，咁有啲朋友就問：喂，其實同香港嘅價錢差幾多啊？咁其實我都真係唔知啊。咁公立醫院咧，我就好難判斷啦。因為公立醫院我相信就會平好多啦。咁但係個問題，如果你私家的話咧，
咁我哋咧就睇到即係揾到一啲網上資料咧，就有啲報價咧，你淨係做個掃描激光眼底檢查咧，都收你300蚊嘅啦，300蚊嘅。咁當然仲有其他眼壓嗰啲，佢嗰度咧就冇寫呢個檢查費用啦。咁當然仲有，如果個眼科醫生同你俾 advice，咁佢都要診斷費㗎。咁於是乎咧就即係大概個價錢咧，大概就可以考慮下。不過嚟講咧，我許 Sir 就覺得都係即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嘗試啦、了解啦、經歷啦，咁亦都當然啦，亦咁最後嚟講，佢亦都係有一啲眼藥水俾我嘅，咁嗰度咧就收我32蚊人民幣到啦。咁好啦，總括一下啦，就係即係依次咁嘅經歷嚟講，俾我嚟講咧，第一就我自己亦都自覺咧，唔係一件好大件事，不過咧，梗係檢查好就安心啲啦。咁於是乎咧，就揾一個正我亦都要上深圳咧，就用個微信掛號個醫院專科咧。就真係好簡易真係去到一個好有即係眼科主任同你診斷啦咁遺憾嚟講，當然啦，佢唔知講廣東話嘅，咁變咗溝通起上嚟啦。我聽到佢講嘢啦，有時我想講準確啲咧，有時喺表達嚟講，可能都未必咁流利咁呢度，但係基本上咧都可接受嘅。咁收費咧，夾埋咧就呢度睇到啦，就326蚊港幣都攞個安心都值得嘅。咁個以上近住都係安心嘅。喺度嚟講咧，個過程中咧都有啲朋友咧都好關心我咁多謝佢嘅關心。咁亦都要咁講咧，就其實如果真係大家眼即係喺一啲運動創傷係整親隻眼咧，其實係有香港咧公立醫院咧係有眼科急症㗎。咁有啲即係眼科醫院啦，咁如果喺眼科醫院喺九龍城啦，咁聽亦都咁講近我住宅嘅有明愛方面咧亦都有嘅，可以係去急症嘅。即係如果真係突然間因為視網膜脫落咧，如果你唔急辦咧，都好麻煩嘅事咁呢個提示大家。咁當然咧，香港亦都有好多私人嘅眼科中心咧。我一上網揾呢啲資料嗰陣時咧，都發覺原來係隨時你而家急症都可以去嘅。咁呢啲咧亦都喺香港嚟講係有呢方面嘅服務嘅。不過今次嚟講咧，我啱啱有時間去深圳咧，亦都經歷下就俾大家呢個分享，亦都祝大家身體健康體育運動嗰陣時咧都要適當照顧自己照顧他人呢樣嘢都係體育都係為健康嘅咁呢度咧喺度講，我嘅分享到此為止，多謝各位。